點解佢哋兩個會喊起上嚟㗎？乜你一啲感覺都冇嘅咩啊？寶貝，係啦，我真係冇㗎，咁我都諗唔到喎，可以用時光機㗎嘛？好極啦，仲喺度啊，真係好啦。好耐冇見喎，千平。吓，你點可以叫我個名噶吓？用咁嘅態度對待發明家嘅咩啊？你自己又點啊？你佢一啲都冇重視到我咯。對唔住啊，我一時大意嘅啫。嗱，老兄啊，呢個嘢係千平博士噶。係呀，立亂咁攞人啲嘢即係偷嘅啫。咪咁多事啦。有賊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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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得未啊吓？等多陣添啦。喂，老伯啊，而家係幾多年啊？2031年啊，做咩啊？2031年係咪啊？好啦，唔該你翻去50年前啦。好啦，我即管試下啦。首先呢要做熱身運動，1、2、3、4。為咗令佢光滑，我搽咗啲蠟上去啊！好啦，得啦，小雲啦，得啦。好啦，好啦，起程啦。好，起程啦，時光